啊？等等，舊嘅啦，麥籠係後期級，後期係啦，冇錯，隔離冇嘅，隔離冇線嘅，係啦，灰色條係灰色。OK。佢呢度豬腩係咁嘅，你呢度好啦，整完呢個就用呢個布嘅，咁樣隔熱，唔知啊，固定咯，固定啲啦，等佢唔好濕水啦，始終有傷口啊嘛，跟住，搞掂。跟住咧呢度咧就揾啲索帶咧綁喺側邊度，穿住個綁喺側邊。咁